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lly 啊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套咧係我哋三鄉萬象郡拍案嘅一套3房2廳1次單位南向嘅業主度假屋。嗱，我哋呢個單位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度咧係餐客一體嘅單位啦。咁右邊呢度係一個廚房。我哋廚房嘅配套啊，成間屋嘅配套已經齊晒啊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嚇。咁我哋廚房呢邊仲有個生活露台咧，佢係做咗封窗嘅。跟住鏡頭睇下我哋個園林景觀。咁我哋嚟到呢個露台呢個位置咧，可以望出去成個園林嘅景觀啦。嗱，我哋園林嘅景觀咧，佢嘅綠化率非常之高㗎，同埋咧我哋可以直望我哋個泳池景觀㗎。樓下配套咧就非常之成熟嘅。咁我哋樓下有車可以直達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啦。咁仲有我哋呢邊嘅配套咧非常之齊全啦，生鮮超市啊、美食街啊、美容美髮等等配套全部都有㗎啦。咁我哋6分鐘時間可以去到我哋三甲醫院啦、中山溫泉啦，同埋我哋10分鐘嘅時間可以去到我哋三鄉1+1啊，同埋大潤發嘅，非常之方便嘅嚇。跟住鏡頭我哋睇下休息區域啊，跟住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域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咧，第一個就係客房啦。我哋跟住鏡頭可以睇到呢個客房佢嘅空調啊、床啊、櫃啊都已經係齊晒噶啦，係望園林景觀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咧，佢做到乾濕分離嘅。跟住鏡頭可以睇到我哋呢個細嘅房，呢個房咧就係做咗個榻榻米床嘅。咁沿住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咯。我哋主人房佢都係做咗個訂造櫃啦，同埋床啊、空調全部都齊全嘅。呢個景觀同樣係望嗰個園林景觀嘅。所以我哋呢個單位其實保養得非常之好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業主度假屋。我哋呢個單位呢，就係89方嘅3房2廳1次南向單位，目前售價係78萬嘅啫。感興趣嘅朋友仔，私聊 Kelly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啦。